我想講個故事俾你聽。我而家突然間諗翻，1年前，1年前差唔多1年前啦。我嚟呢度即係呢部介紹呢部機嘅時候咧，我好緊張，就想攞嚟俾爹哋媽咪用啦。因為咧我平時就唔係同佢哋住嘅，咁咧嚟到吉隆坡咧，我哋就會一齊住啦。咁我發現咧，我媽咪咧就朝早起身咧，佢要差唔多1個鐘頭咧，佢先至佢先至會行順咗。咁佢就話啊，有啲棘，即係有啲棘呢個形容係起身之後有啲棘，但係佢行動好自如喎，即係佢過咗嗰1個鐘頭咧，佢落街買餸啊、搬嘢啊、搭飛機啊、拎行李全部冇問題。但係咧，佢朝早起身就叫做有啲棘咁樣。咁我就話啊，其實呢個有啲棘都一定係同你嘅骨啊，或者係我後尾都有同佢去睇，即係睇脊醫啊、睇醫生。咁啊，當然係會有啲前傾啊，個因為 pause 嘅問題啊，係啦，少少歪啊，嗰啲各樣咁樣啦，嗰啲都有去尋求。咁但係咧，嗰個每朝起身有啲棘1個鐘頭呢件事咧，我覺得啊，睇下BioHeal可唔可以幫到手啦？因為我都聽好多用過嘅朋友咧，即係你哋話俾我聽啦，就係好多人咧實證咧就係佢本身有痛嘅，本身係棘住嘅，本身甚至乎有啲彈弓手添啊，嗰啲都會有一個，因為全部行翻嘅時候順翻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有個顯著嘅改善。咁我就俾我媽咪用啦。咁果然咧，結果係當我哋離開吉隆坡嘅時候，我媽咪話：你不如喺香港訂一部俾我啦。咁樣咁跟住我媽咪係好乖，晚晚都用。我媽咪77歲啦，佢啱啱去咗機場搭飛機，即係佢係可以自己去佢嘅生活。完全係活動得好好嘅，咁連少少嗰個朝早起身傾嗰個啦都冇啦，而家一起身咧就話落街食早餐啦，好開心啊！